各位堂友，Hi，我 Angela Lo，Chuti Present。嗱，今日個講座咧係十分重要嘅。點解咧？好多人咧都唔知咩叫脂肪肝，亦都冇可以注重到咧話原來脂肪肝咧係會如果唔係真係taking care 好咧，就會有可能機會咧係有個肝癌嘅風險嘅。咁所以今日咧特別咧係，如果你係能夠要你生活習慣改變啊，咁令到你個唔會有高嘅脂肪肝咧，咁其實咧已經係幫助咗你咧，係防止呢個嚴重嘅癌症發生。同埋咧，做一樣嘢咧，如果你做到呢個脂肪肝嘅好嘅東西咧，即係生活習慣改變咧，唔淨止咧係唔會有癌症，仲改善埋你嘅糖尿病啊、心臟病啊嗰啲。一路其他嘅全體嘅身體健康。嗱，呢個講係一個個案俾你聽啦。咁我有個即係呢個我哋嘅用該嘅病人嚟啦。咁佢就其實咧，第一佢就有好高嘅糖尿病嘅。咁呢個就即係好多我哋立期過都好高噶啦。咁但係有一樣嘢佢唔知道咧，就原來呢個高糖尿病之中咧，佢亦都有一個高嘅脂肪肝。咁佢肝酵素係好鬼高嘅，已經係。咁同埋咧，仲有咧，佢膽固醇又係好鬼高嘅。咁咧，仲有血壓亦都好高嘅，即係三個喺晒度嘅咯。咁變咗嚟講咧，就一個唔係好事嚟嘅喎，係咪？咁我首先就話嗱，你一定即係要開始要改善你嘅生活習慣啦。咁最緊要咧就係飲去糖茶啦。嗱，好事咧，佢呢個人係聽話嘅。咁佢第一真係每日去飲去糖茶。咁佢飲去糖茶之中咧，佢就係將佢嘅糖咧係開始降低。咁佢糖咧係降低到7之間咁上下啦，未到6啦。咁佢膽固醇咧亦都好啊，由4點幾講到去3點幾㗎已經，咁一路落去都唔錯。咁但係醫生話俾你聽，哇！你做咗咩啊？你個脂肪肝好咗好多喎。咁即係啲醫生都睇到咧，原來咧因為佢降低咗血糖，降低咗膽固醇。降低話，仲有佢血壓都好翻好多啦，近時係好高嘅，即係180以上嘅。咁佢都係有食藥嘅，咁但係食藥都唔跌落嚟。咁依家因為去糖茶咧，哇好得意喎，跌翻去130幾、140嗰啲地方啦，冇就140幾嗰啲啦，但唔係話跌到即係 under 130啊，但係一個 substantial improvement 已經。咁佢自己話俾佢聽咧，因為咁嘅情況下咧，佢就覺得個人係精神咗嘅。第一個人係好舒服咗嘅，第二佢話我唔會呢度脹嗰度脹，即係唔會覺得肝會痛呢咁嘅情況發生。同埋咧個人咧係爽咗嘅。咁仲有一個好特別咧，就係佢生活習慣真係改咗。嗱，我哋教佢咧就係你要食好多菜啊，要全部都綠色嘅，一半係綠色㗎，一半咧就係1/3係一啲即係你嘅4/1係一啲你嘅魚啊嗰啲，然後4/1就係唔好食飯啊。佢聽晒話嘅，佢係去做呢樣嘢。咁變咗嚟講咧，即係有差唔多6、7月後咧，個醫生翻嚟就哇好唔同咗喎，你個肝酵素好咗好多，你個即係佢度翻佢個肝酵素啦，同埋亦都度翻佢個即係本身個血糖啦、膽固醇啦。當然唔係去到正常住，但係因為咁嘅情況下咧，佢成個身體健康咗好多。仲有一樣嘢，佢近時係唔做 exercise 嘅，佢係冇做 exercise 嘅。因為過咗一樣之後咧，我哋就成日話：喂，你要做 exercise 嘅喎。嗱，講咗好多次，佢先開始咧就去做 exercise。嗱，佢做 exercise 頭咧就係真係唔知點去做好啦，照去行，即係好簡單啊，去行 supermarket 佢都話：哇，去個市場好難行啊咁嗰種啊嚇。咁其實咧，我就教佢你整個 step master 啦，又喺屋企睇電視又好，做咩好行啦。咁佢話頭咧做咧係10分鐘、15分鐘，eventually 咧做咗20分鐘，eventually 做30分鐘。嗱，我覺得佢做30分鐘咧已經好 OK 㗎啦。其實佢仲唔會繼續上去，我覺得。但係唔緊要，佢繼續做咗啦。佢其實做咗之後咧，佢磅數都降低咗。佢慢慢一磅一磅咁嚟嘅，即係個磅數嗰度啊，唔係講得即係好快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介紹咗佢飲呢個養肝茶。咁佢又覺得養肝茶好正喎，幫到佢咧係第一穩定晒佢情緒啦。
佢個可能亦都幫到肝酵素啦，亦都有一個好特別咧，佢話好瞓。依家我有陣時咧，佢話我4點鐘啊3點鐘一定趌起身，依家佢唔趌起身係好好瞓。佢話呢樣嘢咧晚晚都係得嘅。OK，咁好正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其實咧唔好就諗住脂肪肝係咁多，但係其實好重要咧。原來你因為呢個脂肪肝原來係帶動咗好多地方嘅，咁所以變咗嚟講，今日講座咧，可能令到你更加了解，哇！原來仲有好多地方係可以即係幫手喎，唔係淨係脂肪肝咁簡單嘅喎。咁今日咧就希望你能夠即係更加了解啦。咁我就可能夠有好多嘢俾到你哋咧，能夠深入知道點解要做呢啲工作，然後令到你身體更加健康。OK，咁依家今日開始啦。咁Pat，多謝你又再參與我哋個講座啦。OK，咁嗱，今日係講咧係脂肪肝疾病同癌症風險，點解你要知道呢樣嘢咧？其實好重要嘅嚇。咁其實咧咩嘢叫做脂肪肝咧？咁今日會大大去介紹啦。好重要就了解咩叫脂肪肝啦。其實脂肪肝越整越普遍嘅，尤其是40歲嘅人士啊。咁好多人都患咗脂肪肝，亦都唔知喎。就係知嘅時候都係因為去健身體忽然間發現。咁如果你係咁樣之後咧，咁今日咧其實要真係了解咩嘢係脂肪肝，同埋咩嘅常見脂肪肝裏邊個風險啦，同埋脂肪肝健康有對你個有咩影響，同埋做癌症風險又點解會咁咧？咁同埋咧仲有咩能夠用一個自然嘅方法能夠保護你肝臟，同埋仲有保護肝臟之後咧，仲可能夠令到你其他嘅身體更加健康，例如心臟啊，同埋會令到你有即係其他嘅例如糖尿病併發症啊。咁今日講座咧係講呢樣嘢咧，係會令到幫助你更加了解，更加鼓勵去做呢個即係我哋要日常點能夠保護我啲身體嘅健康狀況。嗱，今日嚟到咧有好多客人喺度啦，咁我即係都知道好多個咧我唔識嘅，咁我變咗我應該即係 catch up 啦。咁我 spend 2分鐘咧就講及咩叫糖尿病。嗱，抗氧化有4個階段，第一個階段咧就係你膽固醇 LDL 膽固醇壞嘅啦，咪上升，咁啊 damage 咗損壞咗由胰島素出嚟嘅 B cell，B cell 帶糖尿細胞啦，咁帶啲糖尿細胞就啲糖就喺個血管裏游嚟去更加多咯喎，咁嘅問題就出現㗎。LDL 膽固醇加糖，咁就血便空結就 form 咗啲咁嘅板塊，板塊出嚟咧就全身係咁塞。嗱，全身塞咧塞咧個血管就少咗地方啦。咁你第一個 stage，第二個 stage，第二個階段咧就血壓就開始上升。嗱，我先有上升，你冇感覺嘅，你繼續都係做日常生活，又食咁多嘢，一樣係做呢樣，一路做上去時候更加多血管塞啦，好快脆你就跌咗落去咧。第三個階段咧就係呢個前期患病者。嗱，前期患者咧其實係冇藥食嘅，醫生話俾你前期患者啦，佢每一次咧每一個醫生都係度同樣嘅，就係 HbA1c， 就係糖化血紅蛋白 HbA1c。咁如果你5.7以下嘅人咧，你係正常；5.7至6.4咧，你係咩啊？你係糖尿患病前期患病者。嗱，啲前期患病者係冇藥食嘅，你只係靠你生活習慣改變你，同埋咧你係要即係做 exercise 啊，降低你碳水化食物啊，減肥啊，咁能夠先降低你嘅 A1C 嘅。嗱，有一樣嘢幫到你，應該講多啲係去糖茶。去糖茶一定幫到你。咁如果你咩都唔做咧，你好快咧跌咗你第4期，你就係糖尿患病者。當你糖尿患者嘅時候咧，你血糖一路咁上升咧，醫生就會俾藥你食。當你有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就已經變咗糖尿患者，你 record 就以後都係糖尿患者，唔會變翻去前期患病㗎啦。咁當然啦，如果你一日上去之後咧，都唔緊要，最緊你血糖咧再可以繼續咧，你跌翻去你 A1C 低過6.4咧，咁你就要繼續去飲血糖。我好多朋友咧，就算佢係11啊12咧，其實都係跌翻落去咧6點以下嘅。咁所以變咗呢個係你去唔去做嘅啫。嗱，其實咧飲去糖茶咧好重要，就係第一，佢裏邊有兩樣嘢。兩樣都係食物嚟嘅，唔係藥嚟嘅。呢個係食物 natural 嘅食物。第一係一個番石榴葉，番石榴葉係 delay 咗緩慢啲糖入血管裏邊，咁啊少咗入血管嚟啦，咁好事嚟嘅。第二樣嘢有呢個苦瓜，增加胰島素嘅溫度，帶翻落細胞裏邊，然後咧你用咗糖糖咧喺個細胞用得到啦，咁你有 energy 啦
有能量啦。重要點，苦瓜咧係將你嘅 extra 嘅糖、extra 嘅壞膽固醇同埋多餘嘅鹽喺尿啊掉出嚟，鹽掉出嚟之後咧，血壓就會降低，亦都幫你提唔到。所以咧，去糖茶係好好嘅東西，亦都係一個100%天然東西，唔係藥。你食緊藥都可以飲去糖茶嘅，係冇相撞嘅。咁當然咧，我唔係淨係教你飲茶咁簡單。你一定要做呢樣嘢係轉咗你生活習慣嗱，呢個好重要啊！你要 take 大約6至7個月咧，你可能先轉到你生活習慣。咩叫生活習慣？第一要食啲低碳水嘅食物，而唔好食咁多肥嘅東西。嗱，呢個係難嘅，但係我知係做得到嘅，只係你去唔去做嘅啫。第二要做 exercise，呢個亦都係難嘅，因為運動係好難嘅。我啲老人家係唔肯運動嘅，咁但係你係做得到啊，好簡單，你去行下 shopping mall，行10分鐘、20分鐘、30分鐘一路上去，仲1個鐘頭，然後翻嚟，咁你好舒服。每日做一樣嘢。咁第三咧，降磅啊，哇！呢個又更加難嘅，呢啲係全部難嘅。我老實講，嗱，好多人咧有即係 BMI 係30以上咧，要降翻23，啲人話你講笑啊，點降低啊，大佬啊？咁其實係做到喎，只係能夠你食減低，唔好食咁多。你去做 exercise，即係你要做運動，咁你就係減低，即係由30到23。其實我都係做過一個好困難嘅，呢個係我由250磅，唔係230磅，一啲都200磅，係住咗2年時間做到阿 Sir，咁啊好難嘅。其實呢個知嘅，但係要做，做咗之後咧，你身體一定會健康。咁咧當然啦，我每個禮拜都有個免費講座俾你聽啦，呢個係唔收錢嘅。我有400個講座，440個英文版，中文版130個。咁你影呢張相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個全部間時嘅講座。嗱，中文版嗰個咧就 www.youtubehong.com/@lowsongkong./video 嗱，呢個咧其實你 scan 到咧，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個所有嘅 video 啦。裏邊有130幾個中文版啦，有440個英文版嘅講座啦。咁你係可以隨時咧係增加翻你舊陣時 miss 咗嘅東西。咁我希望咧，你最緊要咧就係如果你係 A1C 唔緊要，就係10以上，你繼續飲去糖茶咧，會跌翻5.7嘅嚇。依個啊見到太多朋友都係咁啦。嗱，記住依個 QR code。影咗相佢，咁你就可以睇翻晒你所有舊陣時未必有機會聽嘅講座，呢啲係全部免費嘅，因為我嘅 mission 咧係幫助你哋降低你血糖、膽固醇、血壓、三高，令到你唔會有糖尿病發生。嗱，咁我講正題啦。咁點解咧？糖尿點解即係一個肝臟健康咁重要咧？哇！原來肝臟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器官嚟嘅，因為每日咧你其實有500幾種功能喺肝臟嗰度咧維持你身體健康。肝係第一做啲咩咧？第一清除咗你血液嘅毒素啦，處理食物嘅營養啦，或者儲存你裏邊嘅食物嘅維他命啊同能量啦，仲有調節你個血糖嘅水平，或者控制你哋血糖啊同膽固醇啦，亦都幫助你咧係產生好多膽汁啦，去促進消化啦。所以其實咧，哇膽咧係好唔係你個肝咧好重要嘅。咁如果你肝有任何問題嘅時候咧，其實係影響你全身嘅系統。唔淨止係肝嘅問題，可能心臟問題啦、糖尿病問題啦，亦都係全部咧將你身體譬如好多地方發炎啦。咁如果長期有問題咧，係增加好多長期嘅身體風險嘅。所以肝係一個器官，你唔可以整彎佢，一定要繼續努力保持佢係身體健康呢樣嘢啊！呢度咁其實咩叫脂肪肝咧？好多人都唔知喎。因為其實咧，你嘅肝咧係可以積聚好多脂肪，一路整越整越肥啦。咁喺醫學上咧就代稱一個叫做脂肪肝嘅即係病理咧，就 MASLD。呢個係即係多數啲即係醫會界人嚟咧就講嘅 MASLD，其實就脂肪肝嘅其實。咁其實好多人有誤會咗喎，哇！係咪你呢條友雞飲好多酒啊？咁佢一定有脂肪肝啦？唔係嘅。原來你唔飲酒都有嘅，咁其實咧
如果你唔飲酒，個脂肪肝咧，因為個問題咧係好慢慢嚟啊，咁好多時咧你亦都未必有好任何嘅即係睇到佢，哇！我有脂肪肝，你未必感覺係一個可以講係個嘥寂寞，即係冇聲音嘅病嚟嘅呢個。咁所以變咗好多時咧就係好多人因為佢體重超磅啦，好似哇原本我即係200磅嘅，我依家250磅嘅。咁我有糖尿病嘅，我有高膽固醇嘅，亦都我有好不良嘅食物習慣，我又食 hot dog 嘅，我又食麥當勞嘅，食好多 French fry 嘅，我又唔喐嘅。嗱，好似我頭先我就係想講我個嘅病人啦，咁佢真係咧就係差唔多係有呢啲喺晒度噶啦，咁但係好彩佢係聽話，佢能夠咧知道話原來有嗰個問題啊，咁開始改變。嗱，呢個係好難嘅，to be honest 啊，但係佢改變咧就真係幫助佢變咗身體更加好喎。所以變咗嚟講咧，一定要靠咗你個健康生活習慣改變咗咧，你嘅脂肪肝咧其實係可以有得轉換翻嚟一個正常肝即係一個健康嘅肝臟嘅人嚟嘅。咁所以記住咧，我個病人咧，其實因為佢就肯去做，去聽話。搞掂，咁佢就變咗能夠即係唔係淨係即係繼續俾佢脂肪肝硬化，能夠令到佢身體更加健康啊。OK，咁嗱更加唔健康，佢而家身體好咗好多啊，即係人又爽咗好多啊。佢話：哇，好正啊，劉生，我好多謝你教到我呢樣嘢啊。咁其實我唔係教佢啦，佢要自己去做嘅，佢做得真係正。OK，嗱咁，但係咧，我亦都要多啲俾你了解到咧。有兩樣嘢好重要，初期嘅時候咧，你未真係好大鑊嘅時候咧，就叫 MASLD，即係病情咧，你就係脂肪肝嘅。咁脂肪肝時咧就其實咧堆積好多咩啊？即係肥嘅肝肥嘅東西喺肝裏邊啦。但係最好咧，你就唔好幫你自己搞就 MASH。嗱，當你好多脂肪肝嘅時候咧，長期喺度咧。咁咧就開始咧，你個疾病就可以更加嚴重嘅。咁你發炎開始咧，就係你肝臟咧開始個組織咧就慢慢越整越壞啦，就開始個肝咧就開始唔係好 work 嘅。但係呢個全部由發炎一路係咁發炎上去。咁其實呢個有一段時間係做出嚟嘅。第一，你脂肪咧喺個肝度咧一路係咁堆積，一路係咁加上去。咁就引起一個成個肝咧就開始發炎嘅一路咁發展落去，咁形成咧肝裏邊咧就開始有啲瘢痕嘅組織，即係 scar 瘢痕嘅組織。咁然後咧，因為咁嘅情況下咧，咁你就開始咧，你就會有即係肝功能咧就開始下降咯。咁如果越整越多呢咁嘅疤痕咧，形成咧，你就開始有個肝硬化。肝硬化就係叫 cirrhosis of the liver，肝硬化。嗱，呢樣嘢咧硬化咗之後咧，老實講咧，如果繼續硬化之後，翻唔到轉頭嘅。所以硬化咧，可能咧就即係一路咁落去咧，你就會更加有肝衰竭。咁然後咧，因為呢個硬化，仲更加令到咧將來咧就會咩？肝癌症發生。癌症風險咧就係因為你肝開始好多肝硬化嘅地方，一路硬化啦，咁呢個就會有一個即係癌症嘅風險咧喺度出現嘅。所以好重要咧，你要早啲了解你有冇脂肪肝。如果你有脂肪肝嘅話咧，你就要盡量咧去檢查，同埋轉變咗生活習慣咧，轉變食嘢嘅東西咧，去做 exercise 咧，咁令到你咧就能夠令到健康咧即係身體更加健康啦。咁你就唔會有 MASH 呢個問題，因為當你有 MAH 咧，其實真係唔係好事，因為你會肝硬化啦，又會有 cancer 啦，因為 cancer 好大鑊嘅，所以變咗嚟講，唔好行呢條路，繼續係去即係降低你身體嘅風險。嗱，咁亦都好多人就話，喂，好多時候未必知道脂肪肝樣嘢嘅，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咧係會，如果你係有呢啲咁嘅情況下咧，你就應該要提醒自己，喂，我係咪有脂肪肝嘅風險咧？咁第一，如果我係過重嘅，哇，好肥胖嘅，好似我個病人咁，佢嚟到係真係肥胖，我知佢肥胖，咁佢 chance 有脂肪肝一定高噶啦。
第二佢亦都二型糖尿病嘅，哇！呢、個已經睇晒佢喺面前，亦都知道係啦。佢亦都有高血壓嘅，中咗啦。第三，亦都係高膽固醇嘅，哇！全部中晒。第四，佢食嘢咧，同埋咧真係食好多 hot dog 啊，食好多甜品啊，佢中意飲 bubble tea 啊，即係呢啲嘢全部喺晒度。仲有佢唔喐嘅，佢唔運動乜滯嘅，哇！嗱，所以頭先所講嘅東西咧，全部都講中咗啦。你係一個咧係有容易有即係脂肪肝嘅危險風險嘅因素喺度。所以如果你係成年人40歲以上咧，如果你頭先所講咁多嘢咧，頭先所講咧，咁你真係要注意啊，係咪你有呢個情況咧？如果有咧，咁你就真係有 chance 去有脂肪肝係高噶啦。嗱，可能你冇乜症狀，但係唔緊要，你就係應該要去 check 下，喂，我有脂肪肝咧，再驗血啦，俾你個家庭醫生睇睇啦，係咪？咁但係當你如果真係有脂肪肝嘅跡象嘅時候咧，咁其實已經個肝咧已經傷害咗一段時間㗎。好多時咧，多數咧就係你覺得哇，好攰嘅時候，好疲勞啊，成日咧係覺得自己係好唔知點，好唔舒服。咁但係因為唔好疲勞嘅時候咧，你精力唔夠啦。仲有一個好多時咧，就喺右邊呢度咧，就開始有少少唔舒服，會脹啊、痛啊，或者即係即係呢度最大鑊就係覺得好似脹啊咁嘅，即係好似頂住好唔舒服咁啦，右手邊啊。咁同埋咧個皮膚咧眼睛咧開始有少黃啦，咁同埋咧就腳部咧就有腫脹啦。嗱，呢個更加重要啊，因為好多時咧你腳開始腫嘅時候就知道，咦，或者你真係唔係好掂嘅喎，即係你個即係血液循環都唔掂㗎啦。咁所以如果腳部嘅腫脹同埋腹部亦都腫脹，同埋呢度右手邊咧又係唔係舒服咧，咁其實要快快咧就真係去睇醫生啦。尤其是如果你去到個皮膚眼睛已經開始黃咧，即係話已經係一個嚴重嘅症狀已經出咗現啦。咁但係當然啦，你出現嘅時候咧，尤其是40歲嘅時候咧，好多人咧就係未有睇過醫生嘅時候咧，你就應該即係快快去睇醫生啊，check 下血啊，檢查血液嘅檢查係咪，尤其是你40歲係咪真係你而家唔整有脂肪肝，然後已經係脂肪 MASH 啊，咁變咗嚟講咧。呢個係一個重要嘅環節咧，你即刻要了解。嗱，呢個一定係抽血啊，或者 ultrasound 啊，即係做呢個檢驗咧，你先知道嘅。OK，嗱個問題咧，好多時咧人哋都唔知咧，原來咧脂肪肝咧係一個沉默嘅病嚟嘅，即係冇乜跡狀嘅。咁所以其實咧早期嘅脂肪肝咧係冇任何跡狀出現嘅。咁好多時咧直情咧係多數 find out 話我有脂肪肝喎，係全部係經期嘅 find out 啊，唔係嘛？多數係因為去睇醫生或者係做身體檢驗啦，忽然間就喺嗰個檢驗結果嗰度咧係 find out 佢而家有脂肪肝。咁其實呢啲咧其實都係因為冇乜症狀，咁梗係冇理啦。食嘅生活日日都係食叉雞飯啊、沙燒飯啊，食好多肥嘅東西啦，咁啊邊有好多 fat 喺個脂，又唔喐乜滯啦。咁我屋企有個病人就係睇到就係如果佢真係有晒中晒我頭先所講嘅東西，咁所以變咗咧，到你係40歲嘅時候咧，其實你應該係真係要檢查係咪有呢個脂肪肝，同埋咧檢查咗之後咧，好多人都係由嗰度發生睇到。哇！我高糖尿喎，我依家係窄界喎，同埋咧我係超重嘅喎，我血壓又高喎。嗱，好多人咧有即係 so far 我啲病人翻嚟，好同我講咧，我冇乜嘢啊，我幾好啊。但係咧個即係所有嘅身體嘅資料話俾你聽，佢就唔係影真好喎，因為其實咧佢係直窄界，其實佢個 A1C 咧已經去到6.4啦。差6.3、6.3、6.4，即係個閘界啦。但係佢咩唔做嘅時候咧，好快脆 A1C 咧就去咗咩啊？A1C 啊就去咗6以上、6.4以上嘅咯，即係已經去咗糖尿病病者咯。好，同埋仲有佢個膽固醇係3點幾或者4點幾嘅，咁呢個好高啦。咁就令到心臟病有好多時嘅問題啦。肝酵素又高啦，咁同埋咧亦都有血壓高，即係全部三高再加肝
脂肪肝，哇，其實 put 喺自己一個係唔係好正嘅地方。仲有佢係超磅嘅，即係話佢 BMI 已經係30以上。所以變咗嚟講咧，其實好多人咧，如果有呢樣嘢，你真係要知道自己，喂，你唔係好即係啱嘅地方啊，要真係身體要開始改變。嗱，你而家40、50歲，呢段時間仲可以好多機會去長壽、長命百歲，但係你唔自己咧就係好可惜，呢啲嘢全部上晒去。嗱，呢個咧係40、50歲嘅人咧，係好多時見到有呢樣嘢嘅。咁嗰陣時咧，你真係要開始認真去了解，喂，係咪我真係能夠用一啲方法做多 exercise diet 同埋飲去糖茶啦，降低個三高啦，咁呢啲係真係要自己做嘅。咁但脂肪肝成個病嘅進展個過程係點嘅咧？好多人就話：哇，我而家三高，但係點解會去到呢度咧？嗱，第一記住，早期嘅脂肪肝係冇任何症狀嘅，個人都我係脂肪肝啊。其實好多人都發現自己脂肪肝咧係一個surprise 嚟嘅，驚奇㗎，係啊。咁同埋多數咧，因為點解知道咧？就係因為佢去 body check 去抽血嘅時候，或者去買驗疏嘅時候，可能顯示到原來你個肝臟有問題。咁嗰陣時咧，先知道要去原來有問題，要去開始做嘢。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如果你係要知道，即係當你有咗呢個脂肪肝之後咧，你乜嘢都唔做，但係肝咧係繼續發緊炎嘅，終歸咧就導致咧你肝好多纖維化可以發生啦，即係 fibrotic 啊，即係纖維啦。咁同埋咧就會肝硬化啦。咁肝硬化咗之後咧，eventually 就肝衰竭啦。咁然後咧最後咧就好慘咧，就係因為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啦。咁你又唔理佢啦，咁啊更加咧係轉變咗其他嘅更加嚴重嘅疾病。當你有呢幾樣嘢肝硬化酵素出現高啊，同埋咧有好多肝纖維一路整壞個肝啊，肝開始退化。其實好多時咧你都會有其他疾病出現嘅，譬如心臟病啊、血壓高啊，同埋呢個糖尿病啊，呢個其實都好即係常見嘅。所以變咗嚟講咧，唔好只覺得，喂，我係肝硬化唔係就係脂肪肝啫喎，唔好以為就係個脂肪肝就係嗰度停，其實唔係嘅，其實好多係會繼續跟住落去好多不同地方嘅。咁但係如果脂肪肝同癌症之間有咩？點解會有呢樣嘢咧？點解會有脂肪肝之後就會有即係癌症咧？嗱，記住，因為當你係脂肪肝嘅時候咧，你個肝咧就可以損壞，佢成日喺度發炎，能夠損壞好多即係肝嘅細胞。嗱，肝嘅細胞損壞咗咧，唔好咧，佢就其實肝會自己其實如果唔係咁即係差嘅時候咧，會自己 regenerate 翻嘅，係好嘢嚟嘅。但係當你繼續係好多即係損壞咧，佢細胞咧，咁你越整越就多疤痕，即係好多 scar，多疤痕咧，咁就繼續咧係增加你長期嘅風險。唔好整個肝係好多 scar。咁同埋咧，仲有一樣嘢，當你更加係好大問題出嚟啊，又有 scar 啦，又有即係肝硬化啦。咁其實一路繼續落去咧，咁你就弊啦，你就變咗 MASH。當你有 MASH 嘅時候咧，你個肝嘅癌症嘅風險咧就越嚟越高啦。OK，所以千祈唔好搞到自己有 MASH，因為 MASH 咧就係多你肝嘅即係fibrotic 啦，即係好多纖維化咗佢啦，同埋一開始個肝嘅功能又唔係咁掂啦。嗱，繼續落去咧就會肝硬化，所以呢樣嘢加埋埋咧，唔可以俾佢肝硬化嘅，要能夠俾佢繼續係自己唔去到呢個 stage，唔去個 stage 咧係要有預防嘅，你係做得到嘅。預防咧第一要監控你去到邊度啦，你依家係肝硬化點啊，或者係咪有 MASH 啊，或者係點先，知你個肝功能去邊度。第二樣嘢，你健康日常嘅習慣咧，係要開始即刻去做嘅。咁呢個係咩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其實咧，嗱，你 check 緊醫生，你知道肝係現在你嘅情況係點啦。咁其實應該就教你食做咩嘢啦，exercise 做啲咩嘢啦，磅數做啲咩，
做晒呢啲嘢就能夠希望喺嗰段咧係 reverse 咗佢，即係轉換咗佢，變咗你唔會變係 mash 繼續落去，因為繼續落去咧就唔係一個好嘢㗎啦。變咗嚟講咧，你一定係身體好多疾病一路慢慢出嚟嘅。因為可以講埋啦，咁如果除咗肝臟嘅問題之後，咁你猛話有其他嘅問題出現喎，咩問題出現啊？嗱，講埋咧會嚇驚咗你，因為咧如果你肝繼續差落去咧，你多數咧就有心臟病嘅風險啦。咁你心臟病風險咧就有叫 heart attack 啦，因為你好多時因為你呢個肝硬化咗，你 cholesterol 又高啦，咁啊塞埋你嘅心啦。嗱，塞埋喺腦就會中風啦，咁啊更加大嘅風險啦。咁同埋咧，佢血糖亦都係唔好好穩，唔會好一個叫做控制到嘅。咁就變咗咧，你個血糖即係糖尿病症狀一定係繼續係升高，會令到你咧係會容易唔好意思啦，我飲啲可樂就先。糖尿病發作咧。咁你個糖咧就失控，咁又變咗咧，你要其他好多疾病咧繼續出嚟。咁仲有咧，因為新陳代謝咧，你成身發炎咧，就係影響全身嘅，唔係淨係個肝咁簡單。所以如果肝嘅問題出現咧，其他嘅身體健康嘅出現咧，都加埋一齊上去噶啦。所以變咗嚟講咧，你如果改變咗你個肝嘅健康，你一定改變咗其他血管嘅身體血管嘅健康，同埋身體整體健康嘅。所以其實咧，唔好諗住我就係肝嘅問題，其實肝嘅問題影響全身嘅問題。但係如果你控制到，能夠令到肝嘅問題改善咧，你全個身體嘅問題咧都改善到，哇幾鬼正啊，係咪？咁好重要，開始做嘢啦喎，依家咁原來咧。你點知你肝係唔健康咧？好重要咧，就係你一定係抽血去驗到個肝，你其實係咪真係你個肝嘅酵素好高咧？咁即係你個肝酶升高咗，即係肝嘅酵素啦。咁如果就變咗肝開始發炎喎，佢加好多壓力㗎喎。咁好多時咧，隻醫生咧就會做個超聲波嘅掃描咧，喂，睇下你係咪有邊度咧係聚積好多肝嘅脂肪嘅問題啦，或者睇到你係咪好多 scar，即係好多即係傷痕啦。咁同埋仲有係咪有肝硬化跡象咧？呢啲疤痕好緊要㗎，因為越多疤痕咧，就會令到將來咧你積聚好多，即係變咗呢個肝硬化係更加高嘅。所以呢個咁樣測驗咧係好重要咧，係了解你肝嘅創傷程度係點樣咧。所以其實呢個係一個重要嘅要供醫生去同你測驗睇到嘅。咁其實咧要繼續 follow up 嘅，因為你開始咗之後咧，你如果初期唔係去到 MASH 咧，你係可以 reverse 嘅。所以你一定要繼續去努力啊，係去轉變翻嚟，能夠你更加身體更加健康。咁如果咁講嘅話，我點去做嘢啊？嗱，好簡單，其實最重要咧，有益肝臟咧，係健康飲食習慣第一樣開始。咁即係話你要食多蔬菜啦、水果啦，減少加工食物啦，即係話 hot dog 啊、hamburger 啊，同埋減少你飲好多糖嘅東西啦，好似 bubble tea 啊嗰啲咧。依家好多即係甜嘅茶嗰啲啊，千祈唔好增加落去啦。咁改善食物咧，就係要食多啲 fibre 啦，多啲有纖維嘅食物啦。咁變咗嚟講係對身體一定好咗。嗱，選擇呢啲咁嘅食物咧，一定要有健康嘅脂肪嘅食物，即係唔好食嘅全部係叉雞飯，食啲瘦肉啊，食啲魚啊。咁呢個係對你幫助好大嘅，因為改變咗你膽固醇、血糖同埋你健康飲食咧，其實呢啲嘢咧全部係能夠長期咧係支援你，然後令到肝臟咧更加健康。咁但係咧好多時曾經講過啦，喂，要運動嘅喎，如果唔運動咧，你磅數唔會跌嘅喎，你一定要運動，繼續有規律咁運動，唔係做一日就算啦，要日日做嘅。
哇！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咧，好多我哋依家飲去糖茶嘅朋友都有困難嘅。有好多人話俾你，哇點做啊？日日要行喎，要去 shopping mall 喎。嗱，其實我教咗佢有幾個 exercise 咧，佢日日都做咗，拎住張椅即係坐張椅度上上落落，隻腳趌下趌下趌下趌100次。哇！佢做下之後就覺得，哇都唔係好難啫。頭係覺得好難嘅，心理上好難。咁其實咧，每日行咧，亦都保護咗你個肝臟健康嘅。咁就係減肥咧，係真係減低你嘅肝嘅脂肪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做所有呢啲嘢咧，都係幫助你一定保持你繼續係肝臟嘅健康，一路慢慢咧，能夠令到你咧唔好令到肝係繼續損壞。呢個先係重要，好重要。所以 exercise 減磅係十分重要嘅。當然啦。嗱，真係要減少嘅酒精嘅飲料啦，同埋係糖嘅飲料咧，因為好多時係飲 cocktail 好甜噶嘛。咁如果你係減低酒精，因為酒精係真係傷害你健康嘅，同埋飲好多酒精加糖嘅東西，亦都增加你肝臟嘅脂肪啦。咁如果係咁嘅話，每一次我食乜嘢都好啦，譬如好似我依家買樽汽水或者咖啡，我都睇下裏邊，喂，呢個係咪個碳水化合物好高啊？因為好多時咧，你唔睇咧，原來呢包嘢或者呢樽嘢咧係40或者50 gram 或者60 gram 嘅碳水嘅食物食落去嘅時候，哇冇大鑊！咁我睇翻咧，全部喺呢個7 gram 唔高過10 gram、15 gram 嘅食物咧，我就喺個標籤咪睇晒，我係揀擇晒呢啲係健康嘅食物。當我揀咗呢個咧，然後咧我就見到有一個長嘅口嘅效果咧，我啲糖唔上翻去嘅。咁所以要依樣嘢繼續努力啦。OK，咁其實咧係好簡單嘅日常生活咧，係改變咧，你真係好快脆咧就會見到咧，你喺肝臟嘅健康係提高咗佢，亦都減低咗你機會咧去到 MASH 嘅 MASH，因為會減低咗咧就唔會有脂肪肝。或者有脂肪肝之中唔會更加嚴重嘅脂肪肝，令到你有好多疤痕喺肝裏邊，亦都係喺變咗有一個肝硬化嘅情況發生。因為呢兩樣嘢咧都係對你個肝係唔係好，唔整啲好唔好之外咧，就增加好多嚴重嘅併發症個肝癌嘅東西。咁有咩可能可以做咧？第一，食飯喺屋企食多啲。唔好去成日去街食，尤其是去街食好多 hot dog 熱狗啊，即係呢啲嘢係對千祈身體唔好嘅。但係每日係要飲水嘅，係飲多啲水嘅。嗱，記住飲去糖茶，每日飲2 lit 水啊，2公升水啊。咁同埋咧要定期咧活動啦，咁又要做 exercise 啦，係同埋仲要定期去身體檢驗啦。仲要咧一路仲要咧改變咗你繼續健康嘅轉變。同埋飲養肝茶係好重要，係養肝真係幫助你咧維持你肝臟健康。呢個養肝茶咧，呢個香港隨時有得賣㗎啦嚇。咁你繼續咧去睇買養肝茶試下，又好飲。好多朋友翻嚟話俾你聽，飲咗之後咧，哇個人咧好舒服。第一點解咧？佢覺得咧佢身體咧似乎係即係好似冇咗啲猛整嘅感覺，同埋咧有可能夠排咗毒啦。同埋咧，佢個又穩定咗情緒啦，精力增加精力啦，同埋最重要咧就改善咗日常嘅肝臟嘅健康同埋身體健康。咁當然啦，大家知啦，去糖就好有幫助嘅，每日都支持你咧，你膽固醇、血糖同埋血壓啦。個原因就係兩樣嘅啫，番石榴、苦瓜係食物嚟嘅，唔係藥嚟嘅。你食緊藥都可以繼續係食佢嘅。咁啦。健康仲要點咧？今日講嘅結論咧就係、是、嗱，脂肪肝咧亦都常見㗎啦，尤其是40歲嘅人士。咁呢啲疾病咧係應該要聽下咧，就佢如果你早期咧，如果你唔注重咧，佢一定繼續發展落去。所以你好早要知道我有冇脂肪肝。如果有嘅話，我就要開始頭先所講嘅東西啊，肥胖啊，即係 exercise 啊，食物啊嗰啲改善咗佢。如果唔係咧，佢就會慢性呢個肝炎發炎咧，就 create 咗好多疤痕出嚟。
好多疤痕出嚟咧，就最弊咧，佢會變咗肝硬化，最後轉變肝硬化。轉肝硬化之後咧，咁你就加咗好多機會咧，可能有機會咧係有個肝癌嘅發展。呢個係嚴重嘅健康問題，所以一定要唔好俾佢去呢度。咁當然現在如果你睇到你自己已經肥胖啦，有糖尿病啊，高嘅膽固醇啦，即我食嘢亦都唔係一個好嘅習慣，食好多 hot dog 好多甜品，我係唔喐乜滯嘅。咁呢個咧就多數咧係會影響你個肝臟嘅發展，同埋亦都損埋啲肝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如果你係有呢個你自己係呢種人士咧，就唔該你開始要做嘢啦。第一即係要減肥啦，糖尿病嗰度要健康食品啦，要食好多低碳水嘅食物啊，同埋要多菜啊，多纖維食物啊，要運動啊，幫助你咧係保護你肝臟。如果你及早發現咗你有肝嘅問題咧，其實可能夠真係，如果你做翻你嘅 exercise 啦、減肥啦、減磅啦，同埋你嘅食嘢方面啦，係改善啦，唔好食咁多即係呢個即係 hot dog 啊、熱狗啊，同埋呢啲咁炸嘅食物啦。咁呢個咧其實係令到你嘅肝咧係會轉翻轉頭，係一個好嘅肝，唔係一個壞肝。係養成，仲有一樣嘢，因為你做咗之後咧，養成一個健康生活習慣，然後改結咧長期健康。嗱，仲有一樣可以幫你啊，飲去養肝茶。養肝茶係支援你個健康嘅肝臟功能嘅，或亦都令到你身體更加係情緒穩定啊，calm your nerve 啊，唔會咁 stressful 啊，咁能夠更加好瞓嘅。OK，咁今日講就係咁多啦。咁希望你能夠知道點解肝臟咁重要啊。咁好重要咧就係如果你有咩問題，隨時寫信俾我哋 Andy，ANDY@WHFONG.com。多謝 Pat 俾到個心我多謝晒。係咁，同埋咧就有85267928891 85267928891。多謝各位聽我嘅講座。咁同埋咧記住啦，嗱依家各位知道咧，原來咧好簡單嘅，要做 exercise，要喺個食物方面減低碳水嘅食物，少肥，減磅，同埋咧就去能夠令到你肝臟更加健康。咁但係一定要去醫生去 check 睇下肝臟嘅情況如何。OK，多謝晒各位好開心今日有機會同你 share 呢個肝臟健康嘅重要點。OK。